大家好，我係朱迪啊，好久沒見我啦哈。今天要做什麼呢？就是要切鳳梨，因為咧上個星期咧就台中哥哥就送咗箱鳳梨俾我嘅吓，台灣特產吓，咁樣咧咁有啲網友咧就話啦，你識唔識切㗎咁樣喎？咁當然識啦，咁今次咧我就要表演下點樣切鳳梨，因為咧我在香港的時候我從來沒有切過這個水果嘅，但是我來到台灣之後就變專家啦。嗱，咁好多謝台中哥哥對我嘅愛心啊嚇，咁多謝晒你送咁多台灣嘅水果俾我食啦，咁啊話俾大家聽，台灣啲水果真係好好食嘅。事不宜遲啦，我而家示範一下先。咁樣咧，呢一度有個頭噶嘛，係啦。咁啊，大家唔使驚嘅。但係咧，呢個頭咧就好利嘅，咁就唔好徒手揸落去啦。咁啊，戴翻個手套啦。咁啊，第一件事就係咁樣，好暴力嘅，咁樣流。做咩你唔着衫？因為唔着衫走入嚟，我會幫佢遮翻個露兩點嗰度嘅。好啦，咁唔着衫嗰個走咗啦，咁跟住咧就預備把刀啦，係啦，小心啲啊，拎一塊砧板先，係啦，好啦，跟住咧就頭嗰度咁樣切落去，係啦，切深少少都冇所謂嘅，跟住咁樣切落嚟，係啦，咁樣，跟住凍起佢。跟住就咁樣切，嗱咁就切好咁樣噶啦。咁如果你見到有一啲咧咁呢啲咁樣嘅裂咧，咁你可以撩走佢嘅。但係如果唔太多的話咧，都 OK 冇問題嘅。咁有啲人話咧，使唔使要沖水啊？咁樣我就冇沖嘅嚇。咁我覺得又唔會話好乸嘴啊咁樣咯 ，OK 嘅嚇。咁跟住咧切開一嚿嚿咁啊食得嘅喎。嗱，你睇下完成啦，係咪好簡單咧？你話我係咪變專家？試下先。好味，好味，好清甜嘅呢一個。所以咧嚟到台灣之後咧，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最中意食嘅水果嚟。好味。好啦，今日到呢一度啦，因為咧最近都少咗拍片啊，我碌嚟碌去成個 YouTube 咧都冇乜人拍片嗰啲陰功嘅啫，所以今日出呢條教大家切鳳梨嘅片，希望對大家有用啦。好啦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